出邊都嗌晒要火燭啊，走啊走啊走啊，咁啊走出嚟咯。即係你住附近嘅？我直情係而家燒緊嗰座咯。唔係即係你見到嗰陣時係好大煙啦。已經着啦，已經燒啦，第5座已經燒晒啦，即係個好猛火，啲火勢已經吹過嚟啦，已經燒着咗我哋嗰邊啦，已經。吐露港公路，下希站咯。係落入去一棟就連續燒咁樣就燒到跟住爆炸，一直爆嗰啲嘢落嚟咯。